介紹咧嚟到陳家祠站嘅粵陳記啊煲仔粥呢一個嘅粥底火鍋，聲稱係首創海鮮火鍋底，咁啊嚟試一試啦。6點幾鐘就已經見到咧係人頭湧湧啊！我仲等緊朋友咧準備到，轉頭咧先攞翻個位先。啱啱嚟到咧呢一個位置先至係正門啊！原來頭先嗰個咧係側門嚟嘅，而家咧都要喺呢度攞翻個位先。一嚟到就要排隊啦，等我以為自己行入去係添。嗱，一坐低就見到我哋對面咧有唔同嘅菜喺度攞咗啦，係啦。每個人咧都有一鍋粥喺自己前面嘅。朋友啱到咗咧就請我飲喜茶喎，呢度好先進嘅。原來咧我哋去到呢間鋪頭嗰度咧，附近嘅喜茶可以送到去呢間鋪頭俾我哋嘅，同送到你翻屋企係差唔多嘅啫。咁我就點咗個南姜甘草嘅巴樂平啊，聽講好飽肚啊呢個，有啲衝突添同我今晚食嘅嘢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啲花甲啦、豬肉丸啦、鮮筍啦、牛肉丸啦，仲有鮮牛肉添。食咧全部抌晒落去啲鍋度啊！但係咧係得呢兩個係新嘅啫，就係呢個嘅青椒粒，同埋咧牛肉醬。我喺香港係真係未食過。唔知佢係有牛肉啊，定係專配牛肉嘅醬啦？轉頭試下啦。我懷疑呢個牛肉醬係的確係配牛肉丸嘅，食落去嘅時候咧個味道係特別好嘅。手打牛肉咧係真係特別彈牙嘅。朋友話俾我知咧，原來呢度好得意嘅喎，好似壽司咁，留翻晒啲盤喺度咧，最後咧店主先同你計數嘅。咁啊，轉頭睇下佢數下啲盤咧，我哋今晚究竟要俾幾多錢啦？你好，一共是145。145。好，謝謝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咧就分享到呢一度，我係阿 D，咁喜歡嘅朋友咧可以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